佢好抵買㗎，佢係拍100送100，拍200送200，拍350送350，一斤裝嘅拍1斤送1斤，無論佢都可以俾你試用佢嘅能量，試唔夠順，夠唔夠堅，呢個嘢佢可以俾你試嘅喎。用過樟木油啲人啊，好醒個，因為佢用過樟木油呢，佢聞味道就聞得出㗎啦。係咪我哋以前細個用啲咁嘅味道啊？聞得出。如果你冇用過呢，冇用過樟木油嘅，嗱，你同我試，佢有1個星期試用，1個星期試用呢，乜鬼都執掂㗎咯。正常嚟講，第2日嗱，第3日，你啱唔啱使，掂唔掂水，你用嗰個人呢，心入邊好清楚㗎，係咪先？有冇我講得咁好使啊？有冇我講得咁掂當啊？嗱，你用嗰個人呢，你肯定會知道嘅。正常嚟講呢，第2日、第3日，你啱唔啱使，掂唔掂水，你用嗰個人啊，你知道。保質、保量、保售後嘅，如假包退。攞嚟洗頭，攞嚟沖涼，攞嚟浸腳，嗰啲掂水。沖涼呢，有時候我哋做嘢太攰啦，有時候太攰啦嗬，唉，攰過頭呢，就喺度數星星，喺度數月亮，喺度數腳毛嘅，媽成日碌來碌去，碌來碌去嘅喎，係咪先？成日碌來碌去嘅，你用樟木油啊，好掂水，你開桶水。熱熱地嘅水啊，你1針過樟木油，你攞嚟沖啊，沖完涼呢，你樟木油沖完涼呢，個頂呱呱個，瞓都好瞓好多個。廣西有個靚仔呢，佢喺河源嗰邊啊，因為佢喺河源嗰邊呢，佢做嗰啲做泥水嘅，我哋個個都知道做泥水佬係咪好辛苦啊？泥水佬辛苦呢，陰公咯，個個都知道嘅。有時候攰過頭係咪瞓唔好啊？你樟木油，你開桶水，1針過樟木油，你攪勻佢，你攞嚟沖涼，沖完涼呢，佢就好掂當嘅，佢就有咁掂水㗎。樟木油呢，佢就植物油嚟嘅，我哋兩港人由細用到大嘅，家中寶，保質、保量、保售後。嗱，我相信你10零蚊紙呢，你買唔到上當，買唔到日虧。嗱，呢啲咁嘅你可以用佢。哎呀，我哋有時候呢，食凍嘅、辣嘅、油炸、煎炸。哎呀，食到呢度咕嚕咕嚕聲響喎，想藥唔出，想藥唔出呢，好難頂㗎，你話係咪先？嗱，你攞條棉籤，索啲樟木油，你放呢度，你一放呢，佢藥㗎啦，藥完呢，嗱嗱聲攞啲樟木油摸摸佢，嗱嗱聲攞啲樟木油捽捽佢，個甜水，呢啲呢，就叫做小物大用㗎咯。你騰來騰去維修廠請個掛個號，你都1個鐘。你1針樟木油嘅，你萬事唔使愁個。樟木油呢，就我哋個老寶貝，係我哋個老樹油，佢係用嗰啲老木根、老木薑原汁原味蒸個。嗱，我俾你睇下乜嘢叫做眼見為實，耳聽為虛啊！樟木油呢，就講純嘅喎，純度去到99加㗎，我熬俾你睇睇。
佢油花好靚嘅，嗱，睇到嘛？佢油花好靚嘅，好通透嘅，一眼望到底，冇任何雜質嘅喎。你同我記住一句話：堅嘅你揀唔到，假嘅你見唔到，保質保量保售後，如假包退。